每一個發明都係由一個想法開始，但唔係每一個想法都可以清楚表達出嚟。專利專業人員往往要花好多寶貴時間，將唔完整嘅草圖轉化成可以提交嘅技術圖。我可以幫你將概念轉化成清晰、專業嘅技術圖像，令溝通更加直接有效。結合藝術觀察力、溝通能力同埋 AI 輔助流程，更快實現清晰嘅視覺表達。我可以用英語、廣東話同普通話溝通，幫助發明者跨越文化差異，清楚表達創意。因為精準同清晰，可以喺專利流程入面節省大量時間，以清晰視覺推動創新，讓好嘅想法真正向前發展。